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雪梨佢有潤肺止咳、清熱下火、清燥熱、化還痰嘅功效嘅。另外呢，佢對於喉嚨痛啦、喉嚨乾痕、喉嚨發炎都有好好嘅食療功效噶喎。咁我今日呢就會用2個雪梨啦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雪梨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一條嘅紅蘿蔔啦，佢嘅味道非常之清甜嘅，煲湯落一條紅蘿蔔可以令到啖湯更加鮮甜好味噶喎。而且呢，紅蘿蔔都係非常之有益啦，大人小朋友都啱食噶。30個 gram 嘅薑片啦，用嚟調和返呢個湯嘅寒性嘅。菜乾，佢係乾品嘅白菜嚟嘅，佢有清熱除煩、潤肺燥、解渴利尿嘅功效啦。咁我通常呢會將啲菜乾洗乾淨咗之後，再浸佢2個鐘嘅，同埋浸菜乾嘅水我都會用返嚟一齊煲湯噶喎。另外，菜乾對於秋冬季節乾燥天氣引致嘅皮膚乾痕、感冒、燥熱咳嗽、喉嚨發炎、聲沙都有非常之好嘅食療功效嘅。咁我呢度呢用咗大概100個 gram 左右嘅菜乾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潤肺化痰、止咳平喘嘅南北杏啦，我呢度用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啦。補中益氣、滋陰補腎嘅慈實啦，我呢度用咗大概30個 gram 左右嘅。安神補血，經常食用呢會令人面色紅潤嘅紅棗啦，我呢度用咗大概50個 gram 左右嘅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一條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今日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嘅，所以我會加入3.5 litre左右總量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因為我想所有食材嘅營養同埋藥效都可以更好地融入啲湯水度，所以我會用凍水開始煲湯嘅。用個大火將個湯煲滾咗佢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煲咗15分鐘之後，已經開始聞到菜乾獨特嘅香味啦。所有嘅食材都開始發生變化，湯水嘅顏色亦都變成咗通透嘅蜜糖色啦。即係話食材嘅營養已經開始釋放緊啦。呢個時候我會轉用個細火啦，繼續煲多佢30分鐘嘅。另外呢，我呢度仲準備咗大概800個 gram 左右嘅豬展啦。因為豬展基本上都係瘦肉啦，所以呢，用佢嚟煲嘅湯水會好鮮甜之餘，仲唔會有腍腍添噶。我仲準備咗3個陳腎噶喎，佢有潤肺去燥、養胃生津嘅功效嘅。對於長者或者小朋友胃口欠佳、乾咳無痰、便秘都有非常之好嘅食療作用噶。
我會將啲豬展肉同埋陳腎擺落啲凍水度，跟住煲滾咗佢啦。咁樣做呢，可以將豬肉入邊殘留嘅血水啦，同埋陳腎嘅雜質清除出嚟嘅。咁一陣啲湯水就唔使驚會攝入太多嘅嘌呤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個湯再煲多30分鐘之後，菜乾嘅馨香味已經變得十分濃郁啦。紅棗嘅絲絲香味亦都開始滲出嚟啦，啲湯水亦都由之前嘅蜜糖色變成更加濃厚嘅琥珀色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豬展同埋陳腎擺埋落啲湯度啦，keep 住用個細火煲多佢70分鐘嘅。提一提各位啦，落好晒所有嘢之後，就唔好再喐啲湯啦，直到煲好先至好開蓋攪動佢嘅。咁樣煲出嚟嘅湯水，味道會特別鮮甜，特別香噶。呢個香味真係實在太誘人啦！陳腎同菜乾嘅濃郁香味交織埋一齊，嗰一種鹹香味真係令人聞到都已經流晒口水啦！啲菜乾煲到又腍又滑，飲湯嘅時候千祈唔好嘥咗佢啊！個湯飲落鮮香濃郁，味道甘甜順口，飲完之後由喉嚨開始一直到個胃都會覺得好舒服嘅。呢個湯最啱就係秋冬季節呢啲乾燥天氣飲用噶啦。經常飲呢個湯呢，個人會變得好滋潤啦，脾氣呢都會變得冇咁猛整噶喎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化痰止咳又滋潤嘅湯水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